迎大家嚟到 Gentle，即係大家都唔想淨係睇我哋咁。係啦，咁齋咁所以我哋今日邀請到朋友仔。朋友仔咁呢個朋友仔咧好特別嘅，我哋而家就去緊呢笪地方嗰度接呢個朋友仔啦。呢笪地方咧其實咧都係我第一次踏足嘅喎。一般嘅市民咧未必都會去得到嘅。我哋今日去到一間香港好出名嘅名校。歡迎我哋嘅一對 couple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今集我哋嘅好朋友嘉賓 Johnny 同埋 Phoebe。歡迎你哋啊！佢哋兩個咧已經係去咗我哋嘅教會分堂奇妙611嗰度服侍嘅喎。係啊，好感恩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緊Phoebe 嘅學校。Phoebe，你讀呢個學校係由幾耐讀到幾耐㗎？哇，由幼稚園就開始讀㗎啦。有幼稚園嘅咩？冇錯。我想問下啦，你學校升大學嘅比率 percentage 係幾多咧？100%。接近嘅應該。哇！咁即係話你入到呢間學校就已經基本上嚇安排好晒啦。係一定要講翻我哋嘅分堂聽，其實香港嘅大學係好難考嘅，100% 係。我讀唔成嗰啲，仲要重讀1年嗰啲咯。所以我聽到呢個能夠咁順利嘅旅程，真係超出我人生觀啊！真係。冇錯。哇！我哋就嚟到呢度傳統嘅香港名校。你係咪村校㗎？我都係啊。係啊，我 band 3嘅咋。呢度嘅設施真係一流。係。有咩設施咧？有咩設施咧？我哋小學就開始體育堂可以有游泳，咁我哋又會出外去打 golf 咁樣啦。體育堂係啊。我出去打 band 波啫喎。你講下分別，即係譬如佢呢啲係元朗村校咧，聖誕節係送山雞嘅，但係你哋打過㗎。嗰啲活雞啊，果汁，係我校長都會攞山雞出嚟。抽啊！其實同一個年代㗎喎，你哋差唔多啫嘛。個境界好一樣。我哋係同年嘅，我哋係同年嘅。咁我哋有一棟咯，一棟體育大樓啊咁樣，咁其實係好豐富嘅，即係喺資源上、配套上，咁所以係好多香港人啦，會好努力就入呢個名校。好，咁啦，走入去啦，走入去啦。呢度咧係我中學嘅一個小禮拜堂 chapel 啦，咁嗰陣時咧每朝早咧都會喺呢一度晨禱啦、去靈修啦咁樣樣先至去返學嘅。特別今日返到你母校呢度咧，其實係一間女校嚟嘅喎。咁我哋呢啲係男女校成長，其實都唔係好知道咧。其實女校成長係點嘅咧？譬如我哋都有啲同隔離學校啊、其他學校去合作，不過我自己咧就應該係冇乜呢個 sense， 就喺教會咯，認識你老公咯，同埋其他小組嘅弟兄咯。Phoebe 嘅另外一半，我哋覺得應該係有耶穌光環，好愛主，好文靜。我知道你咧有一個特長嘅，係就係高一個人。跆拳道。我係好中意睇書啦，就算嗰陣時可能得閒都係去 cafe 睇書啦。我嘅興趣就係中意睇鏗鏘集啊、星期嘟檔案啊，因為會覺得好有深度啊，好有亮光。拳就係咁樣擺喺條腰度，跟住伸直拍就得㗎啦。但係首先一定要識捱打，唔可以俾人知你痛。要笑容嘅，有啲笑容自信啲係啦，下邊直嘅係啦咁樣。哇，好痛喎！唔可以俾人知你痛。要笑容。拖到真係好長時間咧，會覺得係書生型嘅，即係我覺得要有涵養啊、學識啊、修養。但係我都好想成為嗰啲人，因為我都的而且確係個人幾有氣質嘅。最好識寫詩啊！寫詩數學公式比較擅長。好啦，經過我哋同佢哋各自傾完偈之後咧，我真係發覺佢哋真係兩種人走埋一齊嘅時候咧，真係好多嘅適應要有啦，係咪？好結冰啊！呢個問題啊，你覺得對方最難頂嘅係乜嘢咧？即係啱啱嗰陣時啦，唔好講依家啦，依家我幫你幫到。磨合咗好多係咪？咁樣你喺我哋結婚8年之後，你先問呢個問題，我做一做結冰先。係啊，哇！真係好難㗎。最認識咁，大家都係熱戀期嘛，咁所以好想開放自己嘅世界俾對方啦，好多嘢想分享啦。係。咁但係成日我好記得咧，佢成日一個動作咧，真得㗎。
咩意思啊？即係咩啊？做乜佢好嘢？驚咯，成日好驚青咯，對所有嘢，即係總之佢未試過嘢，冇咯，冇咁咯。但係咧，佢好多嘢基本上佢會警戒心比較強一啲嘅，所以就會咁就另外咧有啲唔知點算，佢就不斷冇啦冇啦冇啦咁樣咯。但我哋第一次約會就喺廟街食煲仔飯，我就餵咗佢一啖嘅。建議我們一直有沒有發現我有問哋應該題？拍咗拖之後就冇再去嗰間嘢。係啊，冇去過，唯一去過一次啫，真係去過一次我就同佢講，我都係唔想再去。即係如果你叫我哋帶 Phoebe 去食飯，我一食餐定廳鋸扒。我一定唔會帶同埋佢去嗰 Phoebe 度食。應該係咪？你會揀咩餐廳啊？食沙律，佢應該食菜沙律嗰啲。咁你當初就好接納我真係。係㗎，你而家先知我哋大佬。係啊，咁 Phoebe 咧？我覺得最初就係佢嘅脾氣咯，即係我記得有一幕好誇張嘅，就喺尖沙咀海旁，唔知講緊乜嘢，跟住佢突然間就好嬲，跟住咧就打咗個欄杆一下。唔係，係你屋企出邊個海旁。係咪？總之海旁啦，個欄杆嘣咁樣，跟住我就覺得弊啦，佢可能要打我啦。但係咧，其實我嗰陣時想控制自己情緒，我又發泄唔到。咁嗰陣時又冇藝精湛啊嘛。我比較想知道嗰件係咩事嘅。其實我哋嗰陣時乜都嘈嘅，因為價值觀太唔同啦，所以佢每提一樣嘢，其實我都想回應。但係咧，我又比較咧好聲好氣，即係嗰啲叫大聲嗰啲人。係。所以咧，佢大聲啲，我已經覺得佢係鬧緊人㗎啦。係啦，我大聲唔代表我大聲講嘢唔代表冇禮貌，阿 Sir。係啦，我唔大聲真係唔代表佢成家都冇禮貌。好大聲，感恩就係嗰陣時佢係已經喺小組嘛，咁佢同佢組長講完之後，佢組長就叫佢即刻落嚟道歉翻。嗰陣時好好笑，仲記得喺私隱座2樓，我同佢組長講，我料落去道歉，你打電話俾佢佢喺邊啊？哦，跟住組長一樓，我而家落去道歉，咁我落。組長講呢啲嘢，我而家同佢道歉，對唔住啊 Phoebe，你可唔可以原諒我？哦，多謝你原諒我，你等我再同組長講。咁就教晒。我哋廣東話咁講，你唔係都唔係嘅，我諗國語都有呢4個字嘅。呢4個字係咩咧？南轅北轍。係啊，即係可以形容你哋嘅。你哋係兩個世界都太誇張。咁但係我真係心中有一個好大嘅疑問咧，咁點解開頭你哋會愛上對方嘅咧？婉味，識作詩，有修養，作文學造藝啊，呢樣嘢好有修養。即係嗱，好老實咁講，即係第一印象 first impression 好重要。係。你 first impression 你睇到 Johnny，你唔會覺得佢係呢種人。係啊。係啊，係啊。咁點解會可以吸引到好似神人一般嘅 Phoebe 你咧？我一出去即係嗰日主日嚟，我仲記得我翻教會嘅途中咧，即係我哋翻完教會晏晝先約出嚟，咁就見到一個亞加皮嘅車牌，我覺得神係好特別嘅，即係幫佢出貓咁樣。係不斷幫佢出貓，每一次都幫佢出貓。哇！我就覺得有咩咁特別？呢個弟兄神要咁樣同我説話，好似要我睇見佢咁樣嘅。係。咁但係你哋點樣認識嘅咧？我哋係喺一個基督教交友平台認識嘅。哦。係啊，咁但係我冇諗過咧，其實要喺嗰度去認識㗎。真係見到佢嘅時候，我亦都覺得我應該唔會喺度識男識嘢。我俾你嘅第一印象係咩啊？好正，我到而家都仲記得。我俾你誠意咯。係啊，我俾佢嘅第一印象係冇誠意。點解咧？因為啊，我覺得我自己嗰日着得好好睇啊。哦，但係佢就佢覺得着咗件，可能係因為隔離嗰人着咗件西裝褸，同埋識彈吉他，佢覺得個弟兄。即係你冇着西裝啦。同埋嗰位戴眼鏡同埋梳到個頭好整齊。我就比較一啲 American boy 咁。真係好得意嘅，佢係一個好即係會一路 message 你啦。又佢係一個好我可以話有好浪漫嘅人嚟嘅，即係佢會 send 情歌啦。或者有乜首歌係代表住你同 Phoebe 嘅愛情故事嘅咧？呢首都係嘅美麗，因為咧求婚歌嚟嘅其實係佢求婚嘅時候，即係佢對我嘅一啲睇法啦，或者一啲佢嘅欣賞啦，就係呢首歌嚟。美麗。咁但係嗰陣時表白好衝擊我嘅，咁我同佢示愛啦，跟住佢就同我講：我中意你80%。佢俾到個比例我好驚，即係我打後我心，但係跟住我嗰兩成係啦，我都係，但係我嗰刻嘅心情咧好複雜，好開心，跟住好疑惑，跟住有少少憤怒，即係80%啊，跟住咧我仲要吞咗啖氣，咁剩低嗰啲係點咧？啊，你好靚仔喎！係啦，咁跟住佢就話啦，要帶佢見咗組長，即係組長其實知道我哋成個 story 嘅，不過佢未真係見真人。咁嗰個組長咧又係牧者嚟喎，咁佢有2個好朋友，所以我一見咧就見3個牧者。喂，咁勁啦，你過到關啦。係啊，因為佢普通話又好好啦，又令到佢哋好開心啦。咁我好想知喎，咁其實對 Johnny 咧，你係一見 Phoebe 已經覺得
即係你就好想同佢表白㗎啦？嗰陣時其實喺個平台都去識唔同女仔嘛，咁但係咧見到佢嗰下咧印象好深刻嘅，因為咧我哋咁啱係一個活動啦，咁男仔要喺門口出邊等，咁咁啱佢又遲到喎，咁佢嗰日咧就着咗一條白色嘅長裙啦，有少少嘅捲髮，再加金色金金地啦，哇好似天使咁喺前面飄過，隻眼就即係我就係呢個啦咁樣咯。就開始係主動認識同其實你都接近一見鐘情佢對 Phoebe。啊，都係嘅，靚啊嗰下。咩補下啫？而家都靚，所以 Johnny 就已經好知道啊，係啦，咁你就去即刻猛烈追求 Phoebe 啦。都嘗試咯，但係嗰陣時都對自己冇乜信心嘅，因為首先佢冇同我講太多，同埋佢表現俾我就係好緊張啦。同埋事後咧，我哋所有嘅男生咧都會去表達一下對唔同女仔嘅好感嘅位嘅，咁咧係所有男性咧一致舉手都話呢個好嘅。但係我又真係要講，其實我哋第一下我哋唔係話即係冇，我哋冇覺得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我哋冇嘢㗎，冇嘢㗎，冇嘢完全冇嘢。我哋啲小組員都好衝擊嘅。係其實我哋冇覺得 Johnny 有任何嘅唔好嘅，冇，真係冇比較特別啫。只不過係同我哋想像覺得Phoebe 佢嘅另外一半會係乜嘢類型咧？其實我哋嘅唔一樣咧，我覺得係真係豐富咗我哋彼此好多係。其實佢嘅紅色咧，正面都係佢嘅勇敢。係啊。所以正佢呢份勇敢咧，係幫咗我好多，即係亦都即係讓我裏邊個人咧可以有底氣啦，即係更加喺神裏邊去站立咯。咁特別我會覺得以往咧，我記得做組長幫我做 Inside Out 咧，係將我個紅色掉走咗，係冇紅色嘅，佢冇見過我有紅色。咁但係真係遇着佢之後咧，因為我覺得佢好多嘢我都覺得唔係咁喎，唔係咁喎，咁我嘅紅色就出咗嚟啦。你初都係指多嘅，同埋不斷係咁狂喊咯。係啊。咁到一日佢突然間嗌我全名，而家係咪咁啊？我即刻驚咗，對唔住啊！我其實唔係咁嘅底氣，其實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你就知道 Phoebe 嘅字啦。係啊，Phoebe 可能一除咗窩輪，嗰個鐵棍爛咗。係啊，所以有幾年咧，我同佢即係結婚週年都會去感恩嘛。即係我話其實我呢個感恩呢有少少變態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嬲嗰個樣。我見到你嬲我好開心。其實係佢嘅另外一邊。係啦，即係我見到佢越嚟越自由啦，真係自由咗即係釋放咗好多，所以我好感恩有佢嘅。所以我哋知道啦，即係南轅北轍啦，即係有好多人都覺得，喂，同一類先至會比較開心啲啊！一齊有啲共同興趣啊，一齊中意一啲嘢啊，一齊去玩一啲嘢就開心啊。有時候可能未必係咁嘅，即係有時太似都未必係好添嘅。係啊，即係咁，所以其實南轅北轍又唔係一個不能走在一起嘅一個原因啦。咁啊，所以更加我哋今日從Johnny 同 Phoebe 身上見到冇可能合埋嘅一對，但係佢哋真係合埋咗之後咧，佢哋彼此都豐富咗呢個人生。所以都祝福我哋而家未拍拖嘅弟兄姊妹啦，當你揾另一半咧，唔使咁多前設，係太唔似就落閘啦。因為其實神可能比你更了解你。係，當你認你想要同你需要未必係一樣。係。咁啊，當你認識多咗嘅時候，或者真係同呢個人一齊嘅時候，你會發現你嘅生命會唔同啦。或者而家你已經係拍緊拖或者進入婚姻嘅，擁抱對方，同你嘅不同，你會變成一個唔同嘅人，更加擴闊嘅。好，咁我哋多謝 Johnny 同埋 Phoebe 今集喺我哋當中啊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